Hello，大家好，我係希臣。今日呢條影片就想同大家講解一下，好似我而家顯示緊俾大家睇緊嘅呢張一頁嘅資訊圖表，點樣可以用 AI 好快速、簡單、準確咁樣做到出嚟。例如你依家手頭上可能有幾份嘅教學材料，可能係成本出版社嘅書，又或者係你自己整出嚟嘅教學筆記。不過你今堂想同學生講解嘅概念，可能淨係集中喺某一個部分。你可以用接落嚟我講解嘅方法，將成本出版社嘅書濃縮到好似我而家顯示咁樣嘅一頁嘅學習精華。而且仲可以針對翻你想要嘅課題度做，譬如我依家想講嘅就係針對翻經濟科裏邊嘅 ADAS 總需求總供應嘅模型，又或者你可以將個範圍更加縮細，淨係縮細翻去總需求 AD 嗰一方面。但係點樣控制到 AI 去到幫我哋輸出翻呢啲準確，淨係我哋想要嘅內容，又或者佢做出嚟嘅卡片風格係點樣？呢一啲就係我今條影片會同大家探討嘅問題。你可以用我講解嘅方法去整一啲我而家顯示緊嘅學習資訊卡對俾學生。等佢哋可以快速咁樣了解成個學習嘅概念，又或者等佢哋之後溫書嘅時候可以更加方便。先講解下我哋會用到嘅工具先，其實佢都係用我哋之前已經介紹好幾次嘅 Gemini Notebook。不過都要再提下大家，如果大家想用呢個 AI 工具嘅話，記得一定要先開 VPN 連去台灣、日本等等其他可以用到呢個工具嘅國家先。香港暫時係未支援可以用到呢個工具嘅。咁呢個網站嘅連結呢，我就會放喺影片嘅說明欄嗰一度，或者大家只要去 Google 上面直接 search Gemini Notebook 就可以嚟到呢個網站啦。我哋嚟到呢個網站之後，就可以直接點擊中間呢個試用 Gemini Notebook， 然之後可以喺左邊呢度 click 一下呢個建立新嘅筆記本。之後我哋依家要做嘅第一步就係要先將我哋想整呢張圖表嘅資訊來源或者係素材全部都擺晒上去 Notebook LM 上面先。例如你可以將出版社嘅書，又或者係啲精讀筆記、教學筆記，所有你想用嚟整出呢啲資訊圖表嘅來源，通通都可以上傳去到 Gemini Notebook 呢度。咁大家就可以打開資料夾，將所有你覺得相關嘅文件通通都拖入去，或者係直接 click 去上傳。等一等之後，AI 佢就會讀晒我哋上傳俾佢哋所有資料，然之後喺中間呢個對話框當中就會顯示一個總結或者一個 summary 俾我哋。咁我哋依家可以見到嘅，其實佢係用咗英文去到回覆我哋。如果我哋想將佢輸出俾我哋嘅語言預設變成中文嘅話呢，我哋就可以去右上角呢度，然之後 click 下設定，然之後選擇一個輸出語言。輸出語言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將佢轉做英文，又或者係將佢轉做中文簡體或者繁體或者其他語言都冇問題。咁就將佢轉翻做中文繁體先啦。之後呢，我就可以再開翻個新嘅筆記本，然之後將我啱啱嘅資料來源全部都再俾多佢一次。咁佢依家幫我哋生成出嚟嘅內容呢，就會變咗做係繁體中文噶啦。咁大家就可以視乎翻你嘅工作需要或者你嘅情況，去到選擇翻你係想 AI 輸出俾你嘅嘢係中文定係英文啦。咁第二步呢，就係我哋喺左手邊呢邊呢，就會見到其實有兩份文件呢係教育局佢哋嘅課程指引，有一份呢就係出版社佢哋嘅教學素材嚟嘅。咁我哋依家接落嚟呢，就會申請呢啲俾學生佢哋睇嘅資訊圖表。咁所以我哋暫時需要用到教育局佢哋呢兩份嘅課程指引，我哋就可以喺左邊呢度剔走佢嘅啦。我哋只需要剔翻呢個出版社嘅教學資源就可以啦。然之後最簡單直接嘅方法就係可以喺右手邊呢度直接點擊呢個資訊圖表。我哋 click 完呢個資訊圖表之後啦，就可以喺上面呢度選擇翻你想呢張圖表生成出嚟嘅語言係中文繁體定係中文簡體，定係你想係輸出一個英文嘅版本。同埋你亦都可以選擇你係想要一個橫向嘅資訊圖表定係直向嘅，就好似呢個橫向，又或者係呢個顯示嘅直向都冇問題嘅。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選擇唔同嘅視覺風格啦，例如可以選擇動漫風，或者係手繪筆記，又或者係最簡單嘅教學嘅風格，好似我呢一張圖表就係用教學風格去到生成出嚟嘅，而呢一張呢，就會係另外一個黏土嘅風格，就即係呢一個黏土嘅風格去到生成出嚟嘅。咁大家就可以睇下，視乎翻你嘅教學需求，又或者係視乎翻你哋學生中意嘅風格去到選擇翻啦。之後呢，喺下邊就係選擇翻呢一張資訊圖表，你係想佢精簡、標準定係極其詳細？如果極其詳細嘅話咧，就會係好似呢個版本咁樣，比較多啲嘅文字。而呢一個咧就會係標準版本嚟嘅。咁當我哋選擇咗一個資料來源，然之後選擇埋其他啲配置之後咧，就可以直接 click 生成噶啦。大概等分零2分鐘之後啦，AI 佢就會完成咗呢個資訊圖表嘅生成，然之後我哋就可以點擊呢個資訊圖表。等一陣之後咧，佢就會顯示翻佢幫我哋生成嘅內容出嚟。譬如佢喺呢度就會直接幫我哋講解下乜嘢係 AD，乜嘢係 AS， 然之後講解下面對唔同嘅情況，佢哋又有啲乜嘢唔同嘅改變呢？然之後就俾咗一個總結俾我哋。
不過因為我哋今次喺生成呢一張嘅資訊圖表當中，我哋其實係冇一個好明確，又或者係話俾 AI 知道我哋係想針對翻邊一個部分去到生成嘅圖表出嚟嘅。咁所以如果我哋直接咁樣去到叫 AI 去到做呢個圖表嘅話呢，佢出嚟嘅內容或者係效果，好可能其實並唔係我哋心目中嘅諗法。雖然 AI 佢做出嚟嘅呢個效果已經係做得唔錯啦，但係硬係好似唔係咁到肉咁樣啊。咁點樣我哋先至可以叫 AI 做出一個更加到肉、更加可以針對翻我哋想 focus 嘅嗰一個範圍去到做呢？其實我哋可以喺上傳完呢一份資料去到俾 AI 之後，我哋可以喺中間呢個對話框當中叫 AI 針對翻一個我哋特定想去到做資訊圖表嘅內容，再做一個整理又或者係分析嘅總結嘅。例如我可以喺中間嘅呢個對話框當中直接同 AI 講，幫我針對總需求模型去到做一個重點嘅整理同埋分析，咁就暫時唔需要理 AS 即係總供應嘅嗰一邊先。之後 AI 佢就會回應翻我哋嘅需求，佢就會針對翻我哋俾佢嘅來源，然之後淨係掹出總需求嘅呢個部分，咁就會喺度列出所有嘅嘢噶啦。然之後如果你係第一次用呢個 Gemini Notebook 嘅功能嘅話呢，呢度會有一個係數字嘅，譬如呢度2啊、3啊咁樣，其實呢度係代表住啲乜嘢呢？就係代表翻其實佢係針對翻我哋上傳俾佢嘅資料嘅邊一個部分，去到得出呢一個總結，就話翻俾我哋知道，其實佢回覆俾我哋嘅所有內容，並唔係佢自己即刻去到上網揾，又或者係佢自己虛構出嚟，而係針對翻我哋上傳俾佢嘅來源，佢做一個總結或者係整理呢個資料嘅一個功能，去到回覆翻俾我哋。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喺下邊呢度有一個掣叫做儲存至記事，我哋可以 click 落去。click 完之後咧，就會喺右手邊呢一度咧，就會變到有一個記事咁樣出咗嚟㗎啦。咁呢個係代表咩意思呢？就即係將我哋中間呢個針對翻我哋問佢嘅呢個總需求嘅一個模型，佢咧就會針對翻我哋依家目前嘅一個對話 drop 咗一個 notes 出嚟。然之後我哋可以再喺呢個我哋啱啱 click 完佢個儲存至記事之後咧，就會彈咗呢一嚿嘢出嚟啦。之後我哋可以喺呢一個記事嘅右手邊會有3粒點點嘅。就係一個更多嘅一個按鈕，我哋可以點落去，然之後咧再 click 呢個轉換為來源。咁樣做有啲乜嘢好處呢？就係我哋可以淨係 take 翻呢個總需求嘅模型，就好似我哋啱啱咁講啦。我哋依家係想淨係針對翻 AD 就即係總需求嘅呢一個部分，去到整一張資訊圖表出嚟，而唔係將 ADAS 成個大課題所有嘅內容通通都整合埋一齊。我係想佢淨係針對翻總需求模型呢一個概念去到做一張資訊圖表出嚟，所以呢張資訊圖表係應該淨係需要了解總需求 AD 嗰方面就可以啦。咁我哋同 AI 講完呢一個要求之後呢，佢就會針對翻我哋想要嘅資料，就即係總需求，單獨咁樣去到掹出嚟。掹出嚟之後呢，我哋就可以淨係剔咗呢一個來源，然之後再 click 一次資訊圖表，之後一樣啦，可以選擇翻你想要嘅語言。咁今次我咧就想要直向嘅，詳細程度咧就標準。然之後我哋就再點擊多一次生成，咁我哋就可以通過呢個對話嘅方式同佢講，我淨係想要呢本書嘅邊一個 chapter，又或者係邊個概念，再去到做呢張資訊圖表出嚟。我並唔係需要佢針對成本書去到幫我整一個一頁嘅資訊圖表出嚟。因為咁樣整嘅話係冇可能噶嘛，你唔可以將成本書嘅內容濃縮到一頁。不過你可以將一個簡單嘅概念，又或者係一個你想深入咁樣去到同學生探討嘅一個概念，又或者係一個 chapter，將佢變成咁樣嘅一頁紙，去等學生佢哋更加有記憶點。咁我哋咧就睇下佢針對翻我哋總需求嘅模型整出嚟嘅資訊圖表係點樣啦。一開始嘅時候佢就解釋翻乜嘢係總需求，同埋佢嘅核心公式啦，之後就會更加詳細具體咁樣去到解釋翻乜嘢係會喐到 AD 呢一啲 curve 啦。咁對比翻我哋一開始整出嚟嘅呢張資訊圖表呢，咁就會更加深入，同埋會更加具體針對翻一個概念去到講解。咁大家就可以用呢個方式去到調教翻，到底你係想要 AI 整出嚟嘅呢啲資訊圖表係想深入咁樣去到探討某一個特定嘅概念啊，定係比較廣泛啲咁樣將成件事嘅事情脈絡，又或者你係想將大部分嘅資料都通通整合晒喺晒呢張嘅資訊圖表入邊。咁大家就可以根據翻你嘅需求去到做處理嘅。其實係邊一個科目都好，你都可以用呢個方式去到整一啲嘅資訊圖表，又或者學習圖表出嚟，去到俾你哋嘅學生。所以總結嚟講，成個過程就係只要你手頭上邊
已經有一啲現成嘅一啲嘅教學資源，好似出版商嘅書，又或者一啲你自己整出嚟嘅課堂筆記，又或者其他人整好嘅一啲嘅學習筆記，我哋都可以將呢啲筆記通通上傳去到 Gemini Notebook 上邊。然之後，如果你係想針對翻當中某一個概念，或者係某一個主題去到做嘅話，就可以好似我咁樣喺中間呢個對話框當中同佢講，針對翻邊一個範圍去到做重點嘅整理同埋分析。做完之後，我哋就可以將佢 click 呢個掣儲存至記事，然之後喺右手邊呢度 click 翻更多，將你啱啱嗰個記事轉換翻去到做來源。然之後我哋只要 tick 翻啱啱你由呢個對話當中整出嚟嘅呢個來源，譬如我呢個就係淨係針對翻總需求模型嘅。再 click 一次資訊圖表，然之後 AI 佢就針對翻你想要嘅範圍，佢就幫你做一張資訊圖表出嚟啦。而我亦都有將呢條影片嘅內容打包成為一份學習筆記。如果大家想拎到呢份學習筆記跟住去到做嘅話呢，就可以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AI 學習中心。加入嘅方式我就放咗喺呢條影片嘅影片說明欄嗰度，大家只要 click 嗰條 WhatsApp link 入 group 就可以啦。最後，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對你有幫助嘅話，記得要幫我 click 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